Hello，我哋今日係第一日咧，正式入嚟呢間屋度住啊！咁我哋就安排咗咧，宜家家私咧就今日送貨啦，超勁啊！呢啲人，即係咧，我覺得喺香港咧送呢啲貨咧，即係呢啲電視櫃啊、玻璃啊、鐵啊、sofa 咧，一定係有一個板車喺度嘅，即係下邊有個板車。佢哋徒手一件件行咧，呢度我哋咧個入口咧，即係我自己目測咧都有50米啦，佢架車又唔係泊喺我哋門口喎，總之就泊到40米啦。咁啊徒手仲要行樓梯，一件一件慢慢搬過嚟，我心諗真係咧厲害啊！即係我都要好佩服咧南亞嘅兄弟。小心啊，唔好跌親係啦，咁咧依家咧我哋就開始拆箱啦，因為乜都冇嘛。你睇幾開心，啲小朋友有紙皮箱嘅日咩啊？有紙皮箱嘅日子就係最開心嘅日子啦！佢哋呢啲箱應該可以玩1個月，玩彈咗先掉。紙箱係唔可以留過嘢嘅。點解啊？香港嘅紙箱係冇地方俾你擺。你講咩？我以為你話呢度唔得，拍緊片㗎嘛。係啦，你有幾開心？仲有門開喎。係啦，咁我哋買咗 sofa 啦，買咗電視櫃啦，買咗個細嘅鞋櫃啦，買咗個茶几啦，係啦，同埋有個床啦，都睇一睇。仲有係啦，我哋即係依家吉屋咁都影一影啊！我哋砌好咗啦，嘅琴日依家個樣有啲衰，但其實都好靚嘅呢個床架 ，Sleeping Giants 係啦。咁咧，我哋間屋就俾我哋嘅菜條圍住。咁咧呢個咧，唉，余一樂話驚嗰啲，本身呢度有個男仔房嘅，不過咧佢就好驚嗰啲草，咁所以佢就話佢唔介意粉紅色啦。佢話望住呢度好啲咁樣，所以佢就揀咗呢度。咁佢張床咧遲啲砌完就正啦，今晚再同大家講。好，暫時係咁，我哋繼續拆嘢同埋砌嘢先。耶！